咧就嚟到咧花園餐廳旺角嘅，呢度係山東街嗰間啦。咁二樓咧就望到樓下啦，呢個環境都好好啊。咁啊11點鐘開啦，咁我哋好早就嚟到啦。咁我哋咧就叫咗兩個午餐，一個咧就係咖喱牛腩啦，加意粉幾好味。另外咧呢個咧就係焗豬扒飯，哇！呢個好犀利啊，好滿好多啊，同埋咧熱辣辣嘅擺個相機上前邊咧，都感覺到個熱力咯。咁啊，好唔好味咧就唔知啦。呢一個嘅焗豬扒飯咧就75蚊，頭先呢一個嘅咖喱牛腩飯咧就68蚊。咁啊，係咁多。哇！呢度咧真係好多啊，好多啊！呢度咧幾嚿，咁啊唔知啲豬扒好唔好味啦。但係個份量真係好多啦，3嚿豬扒，咁可能係咧其實2塊啦。咁啊啲飯咧都係炒底嘅，同埋咧有啲咧新鮮茄咯。咁啊唔係嗰啲淨係得個講，係鮮茄，仲有幾片嘅洋葱。其實呢個咧焗豬扒飯咧嗰個份量就好多啦。另外咧，其實個汁做得好好味。咁咧唔食豬扒唔食其他嘢咧，淨係食白飯咧都好好味咯。呢個都好難得咯。其實我就好耐冇嚟咧呢個嘅花園餐廳㗎啦。咁啊，而家今日嚟過咧，原來啲嘢都好似提升咗喎。基本上咧，呢個焗豬扒飯咧個味道都幾好啊，好過咧大家樂。而咧嗰個豬扒咧，其實咧同大家樂差唔多咯。感覺上咧就係呢一個提升版嘅大家樂一哥豬扒飯。咁咧，而家呢度咧就係咧食飯時間啦，咁都未好多人，可能得30人咯。呢度好多卡位嘅，可以嚟呢度咧坐。